歡迎返到嚟 Brave Builders 積木認字教室，新年快樂啊，小朋友！我係羅老師，今日我哋要認識嘅字係馬。馬，小朋友，你睇下右邊嘅圖，估下係咩動物嚟嘅？冇錯啦，係隻馬啊！原來馬字上邊有3條橫線，係代表緊馬嘅馬毛啊！咦？咁下面嗰4點，你哋估下又代表馬嘅邊一個部分呢？冇錯啦，佢哋就係馬嘅腳，即係馬蹄啊！所以馬字上邊有3條馬毛，下面就有4隻馬腳、馬蹄啦。好，到你啦，小朋友，馬字上邊嗰3條橫線代表啲咩嘢呢？冇錯啦，係3條馬毛嚟嘅。咁下面嗰4點呢，係馬嘅邊一個部分呢？啱啦，係馬蹄啊！呢個就係馬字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睇下可以點樣用馬配詞啊！馬車、騎馬、馬上、一匹馬。學字係咪好開心呢？繼續鍾意我哋嘅積木認字教室，記得訂閱我哋啦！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到功成，學業進步。我哋過年後再見啦，拜拜！